喺澳門行大三巴，想揾靚嘅環境，味道又唔踩雷嘅葡國菜，真係唔少人都會頭痛。呢一間葡藝園就喺隔離，滿葡式復古裝修，格調精緻又舒服，唔會逼埋嘈冤巴閉，氣氛一流，係鬧市入邊難得嘅靜地啊！女王今日就要帶你哋嚟新馬路隔離嘅呢一間葡藝園啦。嚟到呢度肯定要點佢哋嘅招牌必點咖喱農夫包啦，記得叫佢加少少辣。佢哋唔似出邊嘅點得個鹹字，包皮硬到咬唔開。呢一個咖喱香濃夠晒入味啊！雞肉滑捋捋，個農夫包吸滿晒汁，每一口咧都好惹味啊！前菜沙律咧揀一個果仁牛油果沙律就最穩陣啦，牛油果夠晒新鮮，配香脆果仁，口感層次豐富，清爽開胃，唔會得幾塊菜就收好貴嘅價錢啊！經典葡式馬介休球，最考師傅嘅功夫啊！呢個烤到咧外脆內軟，馬介休咧鹹香得嚟啱啱好，唔會乾硬發苦，正宗得嚟咧又唔怕膩，配埋佢特調嘅汁咧，一口一個過癮啦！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佢呢款濃味嘅奶油周打蜆湯，蜆肉鮮甜夠濃郁，想清淡啲嘅咧就要揀薯蓉青菜湯啦，煲得綿綿地真係好清咁啦。總體環境氣氛性價比都唔錯啊！喺大三巴新馬路嗰邊行幾步路就到啦，夠晒方便啦。仲想睇更多澳門本地人私藏嘅美食，即刻關注我啦！我繼續幫你挖寶，快啲點讚收藏好，下次行大三巴直接過去啦，唔使亂衝亂撞啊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